我去咗火星啊！好啦，咁呢條片呢，我就會講下一個話題嘅，而嗰個話題呢，就係朋友啦。朋友，我哋點都會有一個朋友啩，即係起碼點都會有一個啦。而呢啲朋友呢，係會分開係唔同類型嘅朋友。而今日我就會講下6種唔同類型嘅朋友啦。好，第一種啦，就係個蠢人。其實呢一種人同普通人係冇乜分別嘅啫，只不過 IQ 係低少少。不過我覺得呢啲人係最容易相處嘅咯。好，咁多位同學，今日咧我哋就會派翻上個星期嘅考試啦。OK。Yes。喂，你幾多分啊？比我想象中好，咁即係幾多分啊？1分嚇。好，第二種啦，就係聰明人。呢一種人呢，就基本上係同個蠢人啱完全相反嘅。好，咁多位同學，今日咧我哋就會派翻上個星期嘅考試啦。OK。耶！喂，你幾多分啊？比想象中差咯，咁即係幾多分啊？滿分咯。唉，翻去成日俾阿媽鬧啊！好，第三樣啦，就係成日放你飛機嗰個，呢啲人真係好煩嘅咯。呢啲人我都識唔少嘅，佢哋係成日應承同你去做一樣嘢，然後 last minute 先話佢去唔到。喂，不如去跑步啦。哦，好啊。喂，行啦喎，陣間先啦。咁即係幾時啊？下年得唔得啊？第四個咧就係大話精啦。我之前已經講過啦，我係唔中意人講大話嘅，即係呢啲人真係好煩嘅咯。唉，去片啊！喂，暑假你哋去咗邊啊？我去咗美國紐約玩咗3日咯。我去咗巴黎玩4日。吓，我去咗火星啊！好，第5個啦，就係唔識講大話嗰個。講大話當然唔係一件好事啦，不過相反講真話都唔一定係好事嚟嘅。唉，真係明點解佢唔中意我啦。吓，我知點解喎。吓，點解啊？因為你樣衰咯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呢個，其實我係啱先諗到嘅啫，就係以為自己好好笑，不過其實一啲都唔好笑嗰個。喂，講個笑話俾你聽啊！哦，好啊。小夫第日大狗會做啲咩啊？唔知啊，佢第日大狗做咩啊？大夫咯。唔好笑咩？好啦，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覺得好睇嘅話咧，就記住落樓下撳個 like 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新嘅真係拍片嘅方式咧，就會真係我做埋出嚟俾你哋睇咁樣啦。因為做個 part 真係搞咗好耐咯。其實做個 part 其實2個月前已經拍好咗嘅咯。啊，同埋我 Instagram 最近開咗個新 feed 咧，就如果你哋未 follow 嘅話咧，我個 ID 係泰利，就咁 TAILEY，然後下面加個 underscore 啊，記住加個 underscore， 因為如果冇嘅話就唔 work 噶啦。同埋最近成日用 Snapchat 啦，就 Snapchat 係Snap 泰利，就係咁啦。如果有啲咩片想我拍，就留言話我聽啦，同埋我會盡量覆實所有人嘅留言。咁我哋應該今個星期3或者下星期再見噶啦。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咁就必須有個水樽嘅。好啦，第2樣嘢就係個 selfie stick 啦。就有個朋友送嘅就。好啦，咁就係而家22世紀邊有人冇 selfie stick 㗎？係咪？第3個就係一個止汗劑啦。就如果你臭啦，咁就整到你香啲啊，係咪？